參與。咁頭先阿龔博士問到話，當中我同中文講話預咗2個會輸，其實我哋3個同長毛中文傾嘅時候咧，即係早期我哋預咗3個都有機會輸嘅。咁但係我哋唔介意，即係啟動呢個新民主運動，啟動呢個公投，喺呢個嘅保皇黨對決情況之下咧，最後就算輸咗呢一個嘅選舉都好咧，我哋能夠將呢一個政制嘅決策權咧係還翻俾人民，用人民決定。咁但係其後呢一個嘅成個親中陣營，即係採取呢個3不政策啦。咁所以發展到今日咧，已經唔係個人嗰個嘅輸贏嘅問題。我哋都好相信咧，即係社民連3子咧係有好大機會係能夠重返呢個議會啦。咁至於翻到議會之後嘅抗爭嗰個路線係另一個嘅議題咧，即係我哋會進一步即係要集結呢個力量咧，提升呢個抗爭。直至到呢一個嘅即係普選呢個問題得到呢個正式嘅尊重。係啦，咁喺嘉賓總結之前咧，咁我哋就因為網上就冇乜問題，但係就好非常之多意見。我諗3位候選人可以翻去就自己睇翻，因為有啲內容我實在唔方便讀翻出嚟。咁不如而家我哋將個咪交俾台下嘅候選人問問題，俾台下嘅選民問下問題，有冇問題？我哋俾2條問題喺台下，有冇？如果冇嘅，我哋就提早進入嘉賓總結嘅喎。係，咁我哋而家交翻俾台上嘅嘉賓，咁請2位嘉賓作對佢哋嘅表現作一個總結。譚文先啦，譚文你好有意見啦，聽咗咁耐，聽到舐你。唔係舐嚟，我覺得好有興趣聽到你哋講嘢啦。其實好多謝3位咧參加今次嘅辯論啦，可以睇到每一個人嘅獨特之處同埋政綱，亦都協助今次咧變相公投嘅成功啦嚇。好啦，我感覺咧大專嘅同學咧，我好欣賞，亦都係好多謝咧咁多個大專嘅年青嘅人咧去幫手啊！咁喺年青嘅一份子嚟講咧，我會睇到你有一個理想啦。咁當然經驗上可以多啲，而透過呢次可以做多啲嘅嚇。咁阿李世豪兄咧就我感覺上你對社民連裏邊有一啲可能不同之處啦，或者係不滿之處啦咁，就希望透過今次選舉去凸顯咗呢啲咁嘅問題。咁但係我今次覺得係呢次係選舉，而社民連內部嘅嘢好嘅或者係唔好嘅之處咧，係無需喺一個論壇去講嘅，我覺得。咁變咗可能有窒礙咗人哋去支持你嘅。咁陳偉業咧就好清晰睇到係一個理念啦，希望多啲人支持呢一個變相嘅公投啦。咁但係有時咧就覺得係其他嘅人咧就會將一啲意識就係分薄咗佢嘅理念咧，變咗好多時候咧就睇咗另外一邊我關心社民連裏邊內部搞乜嘢喎，就多過咧去關心咧真真正正今次普選或者係今次補選或者今次變相公投嘅原因啊咁。咁整個嚟講咧辯論嘅氣氛十分之好嚇，好激烈，亦都好有趣味。咁接觸個公投或者係變相公投個意義都睇到嘅，不過咧就未凸顯到啊，我覺得。係講先。即係我好簡單去嚟，即係一個即係回應嚇。喺即係郭永健先生、陳偉業先生嘅裏邊咧，我所聽到咧就係你哋係介意究竟我選唔選到入去。最重要就係大家對公投。咁喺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李世雄先生嘅一個立場。但係正如我先前所講，係你會好介意邊個選翻入去。若果係咁嘅話，我真係想聽到你要講出你自己理由，點解我哋係要選你咯嚇。咁但係喺整個你個陳述嘅裏邊咧，即係好坦白講我唔係聽到好清楚。當然你喺社民連裏邊嘅事嘅，其實我唔係裏邊一份子，唔關我事啊。我聽唔到你自己嘅議程。咁呢度咧就係呢個我諗係即係我真係即係想知你嘅議程係啲乜嘢嘢。好，咁啊最好啦！你兩位嘉賓有咁多嘢問，因為咧佢哋每人都仲有1分鐘一 round up 嘅，咁就老實實啦。依家你聽咗佢哋兩個咁嘅批評啊，咁你哋趁呢1分鐘咧回應翻佢哋，或者回應翻我哋嘅選民啊。係2號郭永健。
多謝兩位嘉賓個意見啦。咁咧，我哋大專2012都係堅持翻公投嗰個理念嘅，因為其實我哋話要去即係批評其他嘅人，或者我哋要去想選到入去，其實係有機會，即係2012立法會選舉有啦，即係區議會選舉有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今次嘅公投嗰個即係緊要性係最大嘅。咁所以咧，再嚟講，我哋點樣去令到市民聚焦翻去個公投，以至令到嗰個公投嘅認受性係得到最廣大市民支持咧，係我哋而家必須要去諗嘅。因為即係成個時間係唔多，我哋得翻嗰即係8日嘅時間咧就去投票。咁所以我喺度咧，最後呼籲大家516一定要出嚟投票，即係無論你係支持任何民主派別都好，一定要出嚟投票，因為公投正就係香港人實踐民主嘅權利，對抗呢個專權嘅最有效武器。多謝大家。好。我想換咗譚香文嘅問題先啦。其實我唔係好想講太多社民連嘅嘢，但係喺嗰個討論裏邊慢慢就入咗去啦。咁蔡議員，你唔好笑啊！你成日喺網台度鬧我啊！你講咩啫？你笑咩啫？你唔係個問題係老實講，如果我有即係我其實選唔選到唔重要，但係如果真係選到，我希望將所有即係盡量將所有嘅資源擺落去做翻地區嘅嘢。同埋因為我覺得唔係淨係選舉出去嗌同人講嘅，其實好多政策上嘅問題，如果香港有啲新嘅政策，一定要你做喺娛樂區去講。話俾市民聽，因為你成日唔講呢，到有諮詢嘅時候呢，大家係唔知咩事嘅，所以成日好多時啲咩假諮詢其實唔係淨係政府衰格，係議員都冇做嘢嘅問題係。所以即係我覺得當有議席嘅時候，我曾經講過就話唔好理，即係民主派一定要出去講政策咯，你區議會又好，立法會又好。好。各位朋友，呢一次嘅變相公投咧，係香港人共同發聲嘅時候。呢次嘅公投嘅運動受到呢個中央政府打壓，亦都受到香港政府嘅抹黑同埋打壓。曾蔭權無恥到咧，即係竟然話即係唔會去投票暗示亦都係俾壓力啲公務員咧唔去投票遊說呢個曾鈺成咧辭去立法會主席。去呢個嘅將來喺立法會投票，所以我哋睇到咧，整個嘅香港嘅政治嘅氣候咧係不斷呢一個嘅惡化，啲小圈子互相包庇、互相輸送利益，係嘛？但係香港市民嘅權益咧係不斷被剝削，咁所以呢一次嘅公投嘅運動，市民唔站出嚟唔發聲咧，政府就會演繹大家係啞忍，民主派都叫你忍多8年啦。所以我哋覺得係忍無可忍，大家都唔應該繼續忍，要出嚟投票，要抗爭，表達個清楚訊息，廢除功能組別，實現真普選。多謝大家。係啦，咁剛才3位已經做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咁我作為今日嘅主持人同埋選民呢，我哋一句好簡單嘅總結，就係今日呢，我哋得出一個好簡單嘅立場，就係3位都係為咗一個變相公投嘅議題。而今日或者網民或者甚至我嘅感覺呢，我唔知之前入邊有啲咩事發生，但係個感覺就係今日台上右邊呢，係為有啲家事，個感覺係咁樣。咁我希望未來喺下一場嘅選舉論壇，即係可能港台嗰一個呢，大家能夠就住民生更加關注嘅議題，或者今次變相公投更加嘅目的進一步深化討論。唔係為咗家事嘅，因為我已經離開社民連半年㗎啦。如果係家事嘅話，陳偉業都講緊民主黨嘅家事。我哋完咗啦，你哋嘅發言完咗啦。到最後呢，唔講嘅都要再強調一次咧，就係因為呢個選舉條例嘅規限呢，我哋台上邊嘅候選人呢，佢嘅發言呢都係要大家平等同埋段日間嘅。咁若果當然啦，大家講嘢嘅時間有長短啦，咁當然會有少少差異嘅。咁我哋依家喺呢度呢，就問你哋3位，會唔會有覺得唔公平或者要投訴？你自己講少咗時間，我講時間咋嚇？冇問題。我冇嘅，我冇。OK， 好，3位冇問題咧，即係話咧，我哋係一個平等公道嘅一個處理啊。係啦，咁今日嘅新界西嘅論壇完結啦。係咁，我哋多謝3位台上嘅3位嘅候選人，亦都多謝譚香文女士同埋龔卓博士。我哋下一場係乜嘢？我哋下一場會係九龍東。咁由於阿梁家傑嘅關係咧，咁因此需要6點半會開始。咁即係仲有半個鐘頭時間。咁我哋半個鐘頭之後翻嚟會繼續九龍東第5回合嘅選舉論壇。多謝各位。多謝咁多位。我哋有特別節目啊，而家喺網。係啦，咁而家會有特別節目就有啊。要少你6尾數啊！哇，我好難講。